分享信息。我相信咧，大家都應該對阿彭博士都佢個起碼你見嗰個樣咧，你都會認得下。不過咧但係佢個工作啊或者各方面咧，我哋都係需要少少嘅係俾大家嚟到去知道下。咁啊，彭博士咧係一位資深嘅靈修神學嘅學者啦，同埋導師。透過佢推廣同埋實踐基督教靈修傳統喺華人教會當中，佢亦都係屬於一個自由傳道，以其學術嘅著作、教學同埋實務引導咧，幫助華人信徒從歷史當中嚟到吸取屬靈嘅滋養，活出更豐盛嘅信仰生命。咁啊，彭博士今日喺當中咧，同我哋分享嘅信息咧，就係、是、挪亞黑暗中與神同行。咁我哋請我哋都叫彭博啦，好啲啊，熟啲啊，我熟啦。好，將時間交俾彭博。多謝主席嘅介紹啊！好，咁好恭喜大家當中，咁亦都多謝咧係蔡牧師俾我嘅邀請嚇。屈指一算咧，同蔡牧師認識一同讀神學嘅日子咧，都係數翻轉頭咧有30幾年嘅時間嚇。30幾年時間當中咧，睇到佢都好每日咧都係忠心侍奉神嗰幾十年嘅時間，所以為到佢亦都為到貴教會咧好感恩。好，我哋一同咧係祈禱，我哋仰望佢嘅主。日子天父，感謝你，讓我哋一同係有機會喺主嘅日子裏邊都可以敬拜讚美你，亦都感謝主，讓你嘅説話臨到我哋嘅當中，讓真理嘅聖靈咧開啟我哋每一個人嘅心竅，能夠咧睇到上帝你自己説話嘅奇妙，以至對我哋每一個人生命裏邊咧都能夠咧係得着益處。將以下時間恭敬嘅交上奉主名求。好，今日同大家講嘅人物咧，大家都會認識嘅，就係咧係挪亞。喺黑暗當中咧，佢點樣樣咧係與神同行。挪亞喺黑暗嘅日子當中點樣與神同行咧？咁我哋今日思想嘅經文咧就記載喺創世記第6章呢一度。嗱，第一咧我哋睇到咧，挪亞咧係身在一個係充滿着罪惡嘅世界。一個充滿着罪惡嘅世界嘅當中，呢個就係咧挪亞當時嘅處境。嗱，我哋睇經文咧係第6章第5節當中咧佢咧就講到咧，耶和華見人在地上罪惡很大，終日所思想的盡都是惡。佢呢個講到咧耶和華咧見到地上面咧係罪惡很大。嗱，留意咧就係咧字眼上嘅運用啦。第5節佢話耶和華見，嗱呢個字咧，如果你去翻創世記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創世記咧就講神咧就見到一切所做嘅都係好嘅。跟住咧創世第1章第31節咧就話咧，神看着一切所做的都甚好有晚上有早上，這是第6日。相同嘅字眼咧，其實喺原文裏邊咧，第1章話神看一切咧都係好嘅，都係甚好嘅。耶和華看，耶和華見。其實咧原文咧嘅第1章所用嘅看，耶和華看咧，同埋呢一度咧第6章講嘅耶和華看咧，其實係相同嘅字嚟嘅，但係咧就好強烈對比啦。創世第1章神造萬物咧都係好，甚至係甚好。但係一發展到第6章嘅時候咧，耶和華看到係乜嘢啊？地上面咧係罪惡很大。嗱，好明顯咧，作者咧佢刻意咧係製造咗咧兩種嘅對比。第1章上帝創造嘅世界係好，甚至係甚好。但係當人墮落之後咧，人將個世界變成點咧？耶和華再睇嘅時候，原來咧係地上面咧嘅罪惡咧係很大，成一個強烈嘅對比。然後跟住我哋再睇咧，佢話咧，終日所思想的盡都是惡。原文咧其實呢個字咧係指個心啊，即係話咧終日咧佢哋個心咧都係咧充滿着咧呢一啲嘅惡嘅。心係乜嘢咧？呢度咧猶太人咧係似中國人嘅諗法嘅。我哋成日話咧係話你心地唔好啊，你都冇良心啊，你嘅心術不正啊咁樣。個心係咩咧？
對猶太人嚟講，心係整個人嘅性格，就喺個心裏邊。所以話一個心地，好似中意講心地唔善良咧，即係佢整個人嘅性格咧都唔係好。猶太人咧呢個意思係一樣。當佢講心嘅時候咧，係講整個嘅性格。佢話當時啲人係點啊？終日思想，即係終日喺個內心裏邊，整個人咧都盡都是惡，成一種咧係強烈對比。開頭神造人嘅時候咧係有上帝形象，所以咧係有善有美。但係後來點啊？後來咧就係個心裏邊咧係充滿着惡。然後跟住咧第6節咧，於是就點啊？耶和華咧就後悔做人啦，心中咧就憂傷。咁你可能就會問啦，咁點解上帝好似人咁會後悔嘅咧？難道即係上帝做人嘅時候，佢唔知人係會墮落咩？難道上帝係有限，佢唔會知道人將會離棄佢咩？但係明顯地咧，其實經文想帶出個訊息就係咩咧？就係、改變心意嗰個咧，喂，唔係上帝喎，係邊個改變咗心意咧？係人。人咧係離開咗上帝，所以邊個變啊？係人變咗啦，上帝係冇變到嘅，係人咧改變咗。所以呢話咧，神咧就後悔。但係呢後悔呢個字咧係點樣用嘅咧？咁樣後悔咧係講緊咧係喺聖經裏邊嘅用法咧，有幾處咧都用相同嘅字嘅喺原文裏邊。譬如話咩咧？約拿單知道咧掃羅。即係佢阿爸，佢知道咧，佢阿爸想殺大衛嘅時候咧，經文咧就話咧，約拿單咧就好後悔。嗱，好明顯呢後悔唔係佢做錯任何嘢，而係代表著咧佢好傷心、好難過、好傷心、好難過，因為阿爸要殺自己最好嘅朋友，嗰個就係大衛。另一處咧都係記載就係點咧？幾時用呢個字咧？當大衛咧聽聞咧佢個仔，嗱呢個好不幸嘅事情啦，就係佢個仔押沙龍要殺咗阿爸，要謀奪佢個位，所以後來咧其實咧大衛都要出走，但係咧當大衛知道佢個仔押沙龍死咗嘅時候咧，咁經文咧亦都係咁樣形容嘅，於是咧大衛咧就好後悔。嗱，明顯地呢個嗰日後悔咧，就係講緊大衛咧係極其嘅傷心、極其嘅難過。所以經文即係話，耶和華見到呢個世界罪惡很大，見到人嘅心所諗嘅全部都係惡嘅時候咧，神就好傷心、好難過。呢個咧係一個好邪惡嘅世界入邊。如果你比較當時嘅世代，同埋我哋嘅時候，我哋又咪真係有好得好多咧咁？點解要講今日一段經文咧？有時我覺得，當我哋世界越嚟越黑暗嘅時候咧，你會覺得點解我要做好人？點解我要做一個忠直嘅人？點解我要做基督徒？或者點解我要做一個認真嘅基督徒？有時你覺得其實身邊嘅甚至係基督徒咧，其實都唔係好認真。咁點解我要做一個敬虔嘅基督徒咧？世界嘅黑暗有時咧係會令到我哋咧好感到氣餒。挪亞身處嘅處境就係喺咁嘅世界嘅當中。依家正在繼續發生嘅3年過去啦，一個大國要佔領一個小國，呢個小國捱住俾人哋攻打，跟住有人想介入，唔係嚟幫手。有人想介入，想得到好處，因為佢嗰度有好多稀土。於是呢個守護嘅人又俾人誣告，原本係人哋入侵佢嘅，點知咧就俾人誣告話佢開始咗呢場戰爭。一個俾人入侵嘅國家，俾人話佢哋開始咗個戰爭。你發覺咧是非咧已經咧係被顛倒啦，或者一個國家佢用嘅稅率，就已經控制咗全世界，無論個市場啦，或者工作啦等等啦，或者話通貨膨脹啦，就因為一個人決定咧，就可以改變晒所有嘢。
當呢個世界越嚟越黑暗、是非顛倒、罪惡滿盈嘅時候，你見到大家睇到電視，見到多倫多，唔知係咪好慶幸，而家係住喺溫哥華，唔係住喺多倫多啊！以前入屋係睺你冇人喺度，就走嚟爆竊，依家唔係啦，有人喺度攞住個錘入嚟，就係要攞嘢啦，對住有人喺度都入嚟，世界越嚟越黑暗。有一單嘅新聞嚇，都係好耐以前㗎啦，但好多時咧，耐唔耐咧就俾人提翻出嚟，要證明一樣嘢，做好心係唔會有好報㗎。話説曾經有個婆婆有一日跌咗喺個地上嗰度，咁有一個人就經過見到與婆婆跌咗喺度，於是咧就走埋去咧，因為好心嘅緣故，走去扶翻起呢個婆婆。結果咧就呢個人咧就俾人告到去法庭，就話你係令到呢個婆婆跌咗喺度，所以係要求佢賠償。跟住個法官咧就問：點解呢個婆婆跌咗喺度？你覺得你需要扶起佢咧？又或者你話你自己扶起佢咧？咁我就話：因為婆婆跌咗喺度嘅時候，我見到佢，我唔忍心，我就想扶翻起佢啦。咁個法官嘅判斷就係話：如果唔係你推跌咗個婆婆，你係冇理由會扶翻起佢嘅。咁結果呢個人咧就入罪啦。成功被入罪，原來好心咧係唔會有好報嘅。喺我哋呢個年代裏邊，我哋好心想幫人，係唔係有時我哋都會驚？挪亞就活喺一個世代裏邊，當黑白是非顛倒嘅時候，佢點去自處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一啲都唔容易。但係咧，我哋睇到經文如果再睇落去咧，第6章第8節咧就點樣講咧？挪亞喺一個罪惡滔天嘅世界裏邊，佢選擇乜嘢啊？第8節，唯有挪亞在耶和華眼前蒙恩。蒙恩，蒙恩呢個字咧，其實咧只係一次提過嘅啫，就係提到摩西。摩西咧喺神嘅眼前咧係蒙恩。蒙恩嘅人就係一個聖人。原來咧喺作者呢度寫嘅時候咧，佢講緊挪亞喺上帝眼中嘅重要性咧，就話呢個係一個蒙恩嘅人，就好似乜嘢啊？就好似摩西蒙恩咁重要。即係話咧，佢的確係一個義人，的確係一個義人。然後經文咧好精彩嘅，佢再形容落去嘅時候咧，佢咧就話咧。挪亞咧第9節嘅後半部分，挪亞咧是個義人，在當時嘅世代裏邊咧，佢係點啊？佢係一個完全人。挪亞與神同行。嗱，單係半節嘅經文，就內容咧其實就非常嘅精彩。但係咧就要翻去咧原本嗰個意思啊。首先嗱，佢要用緊3個字形容挪亞嘅，第一係義人啦，跟住係完全人，跟住咧就係與神同行。首先我就問啦，究竟喺舊約聖經裏邊，義人係乜嘢意思咧？咁樣喺舊約裏邊咧，所謂嘅義人咧，就係一個人咧，佢遵守律法啦。一個人咧，佢係會逃避罪惡啦，同埋咧一個人佢會做好事。所以一個嘅守律法、逃避罪惡、做好事嘅人咧，呢個咧就喺舊約裏邊呢個定義咧，呢個係一個義人。呢個就係。不過當然啦，同樣可以再加埋咧，就係話守住與神之間嘅約，同埋咧同神嘅關係有一個好嘅關係咧，呢個都係屬於守住與神嘅約，同神一個好嘅關係，逃避罪惡，做好事。哇！咁都唔容易喎，諗下又守住律法，又唔會犯罪，又會做好事，咁呢個就係義人。咁你發覺哇，義人都好唔簡單喎，係咪？但係跟住再睇咧，跟住就話咧。喺當時嘅世代裏邊咧，其實挪亞係乜嘢？唔單止人，佢仲係一個完全嘅人。咁完全嘅人係乜嘢意思咧？咁樣樣嗱，英文咧就寫住 blameless，即係咧完全咧係冇可以咧係怪責之處啊。嗱，其實呢個字咧完全咧嘅意思咧喺舊裏邊咧係形容咧獻祭嘅物件。
當一件獻祭物件話佢係完全嘅時候咧，係代表咩意思咧？代表咧，即係話咧，佢係冇瑕疵嘅。因為我哋知道咧，舊約嘅獻祭咧，個祭物本身一定要冇瑕疵嘅。咁所以呢個字咧，其實往往喺原文裏邊咧，話完全咧係用嚟咧，往往係用嚟講獻祭嘅物件係冇瑕疵，以至到咧佢係可以咧係適合咧作為咗個獻祭。而且咧獻祭呢個完全亦都係代表着咧，佢有啲人咧佢係要避免一啲嘅惡劣嘅行為，即係佢唔會做一啲唔好嘅嘢嘅。咁邊啲人叫做完全人？因為喺舊約裏邊有幾個人咧喺舊裏邊咧都係叫完全人嘅。約伯係一個被稱為完全嘅人啦，亞伯拉罕咧都係被稱為完全嘅人。話聽到呢兩個人名嘅時候，你就覺得哇，都係好有代表性，即係我叫一個好有份量嘅人物係約伯，佢完全嘅人，所以佢明點解災難臨到佢身上。亞伯拉罕信心之父，整個國家嘅之父。完全人係乜嘢咧？完全人咧，其實咧喺舊裏邊咧都係講到咧，一個人咧如果要親近神嘅時候咧，你一個條件。親近神嘅條件就係乜嘢？就係你一個完全嘅人，只有完全嘅人咧，先可以親近神，亦都係咁嘅用途。而咧，你話咁由一啲聖人去做完全人啦，我又唔係一個完全人啦咁樣樣。但係又唔係咁講喎，《申命記》咧就講到咧，其實所有嘅人咧都應該做一個完全嘅人，唔係留翻聖人做。佢做基督徒做得好好㗎，留翻牧師做啦咁樣，唔係嘅。《申命記》要求當時嘅每一位嘅以色列人都要點啊？你係都要做一個完全嘅人。而挪亞嘅義咧，亦都咧可以見到咧，係挪亞咧係信服於神嘅具體嘅命令。喺4方面咧，我哋都睇到咧，挪亞咧點樣去遵行咧係耶和華嘅旨意。譬如第6章第22節咧就講咧，挪亞咧就這樣行，凡神所吩咐他的，他都照樣去行。咁第7章第5節咧就講到咧，挪亞咧就遵着耶和華所吩咐的去行，遵住耶和華所吩咐行。第7章第9節咧就講咧，都是一對一對地，有公有母，到挪亞那裏進入方舟，正如咧係神所吩咐挪亞的。佢係神點樣吩咐佢咧？佢就係照做啦。第7章第16節，凡有血氣嘅人都進入咧呢一個嘅凡有血氣都進入咗方舟啦，都有公有母，正如咧係神所吩咐挪亞的，即係正如神咁樣吩咐佢啦。呢度都講到咧，挪亞咧係一個好能夠咧遵行神嘅命令嘅人。當洪水過之後啦，挪亞咧就離開個方舟嘅時候咧，佢就獻祭。咁但係咧，你發覺咧呢個獻祭咧，其實耶和華咧係冇要求過佢要獻祭嘅。但係挪亞咧好覺得上帝咧拯救咗佢一家，於是咧挪亞咧就作出獻祭，而呢個咧係神咧係好悅納佢。好啦，咁頭先講過啦，係義人就咧守律法，唔好犯罪，完全嘅人咁已經好好啦。好似亞伯拉罕約伯，原來咁都唔止喎。最後尾一點啊，就係咧挪亞咧係與神同行。與神同行咧，又再高啲層次啦。當然啦，當諗起與神同行嘅時候咧，就諗起邊個啦？係啦，你一定係諗起以諾。以諾與神同行喺聖經裏邊咧，除咗挪亞之外咧，另外一個人物咧就真係以諾啦。佢係與神同行。跟住咧，亦都講到咧係亞伯拉罕、以撒同埋敬畏神嘅王咧，佢哋咧都係點啊？喺神面前咧即係英文就係咧 walk before God，喺神面前咧行在神嘅前邊。所謂行在神嘅面前咧，其實都係講緊侍奉神。所以當話即係挪亞與神同行嘅時候咧，都係有一種講緊意思，就係喺度服侍緊神，與神同行。亞伯拉罕係咁，以撒係咁樣。呢啲敬畏神嘅王咧，佢哋都係與神同行嘅。佢哋 walk before God，喺神面前行在神嘅面前。而
而挪亞咧個特性就係點啊？佢不斷咧去個生命咧不斷去建立，不斷去成長。由呢一個嘅釋經學家咧就話，其實呢3個字眼咧應該係刻意擺喺度嘅3個程度。先咧係做咗個義人，後來咧再進步啲，成為一個完全嘅人。最後點啊？最後成為一個咧與神同行嘅人。挪亞嘅生命喺一個好黑暗嘅世界裏邊，係一個嘅義人、完全人，與神同行，一啲都冇鬆懈到。相比佢嘅世代，突顯咗挪亞嗰種敬虔，就唔係話世界都咁黑暗嘅時候咧，做人真係好灰心啊，好灰嘅咁樣。於是咧，你可能咧愛心都會冷淡，都未定。第6章22節就講到咧，挪亞咧就這樣行，凡神所吩咐他的，他都照樣行了。照樣咧即係話咧，意思就係咧完全跟足嘅意思嘅，according to all 係完全跟足去做。挪亞絕對係一個信服上帝嘅人，雖然世界好黑暗。以前咧我讀我要識一個朋友以前咧曾經係同事。咁我以前咧都係中學教過書，咁就後來咧就呢一個嘅朋友咧，佢屋企家庭出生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好貧窮，以至到咧就佢阿爸阿媽就生咗四個女，咁因為屋企比較貧窮啦，咁所以第一個女咧雖然咧佢讀書其實讀得好好嘅，但係咧係因為要即係爹哋媽咪同佢講要屋企人可以繼續維持嘅生活咧，你一定要出嚟做嘢。咁結果咧，個大家姐就要出嚟做嘢。雖然佢係有資格可以即係繼續讀上去，咁所以但係中學畢業之後咧就出嚟做嘢。咁因為佢出嚟做嘢緣故咧，於是佢即係排第2排第3排第4嗰個女咧都有機會讀書，仲有咧3個咧都後來咧都成為有2個成為老師啦，有一個咧就成為一個嘅會計師都係一個即係專業嘅人士啦。咁後來咧就佢哋都長大啦，咁都係好感謝主嘅。後來咧就第2、第3、第4個妹妹咧係都相繼咧係成為基督徒。咁後面嗰3個咧最終咧都帶埋大家姐咧，後來都認識咗基督。其中咧最細嗰個妹妹咧就係我所認識嘅。咁佢個心地係好好，即係好嘅基督徒啦，好善良嘅基督徒。喺佢作為教師嘅時候咧，因為佢都明白自己比較貧窮，於是咧學校裏邊咧啲比較貧窮嘅學生，即係初中嗰啲咧，佢咧就會刻意咧去買啲好靚嘅文具啊。當佢哋即係讀書讀得好嘅時候，考試成績好嘅時候咧，佢就攞呢啲文具咧嚟去獎賞佢哋啊！你做得好好啊，咁變好靚好精緻嘅文具咧，係特登咧係為佢哋咧去買，等佢哋覺得咧係得着鼓勵。因為咧係以前啦，依家就難講啲啦。以前個香港嘅年代係勤力讀書咧係可以即係學問係真係可以幫你脫貧嘅。唔單止係咁，佢樓下看更個女，但係看更唔係揾好多錢啦咁。佢知道咧看更個女咧就要考呢啲嘅公開試，於是咧佢就免費咧就幫看更嗰個女咧就去即係補英文，因為佢教英文啊嘛。後來咧佢譬如佢啲鄰舍咧，如果第2日咧又要去學校裏邊咧去即係一個面試，咁咧決定收唔收呢個嘅學生嘅時候咧，佢咧又會免費咧會幫佢哋咧去我不如幫你早前面試啦咁樣，因為咧喺學校裏邊咧佢係負責做面試嘅，去幫助佢。連倒垃圾嗰個咧，佢咧都會有隻花咁送俾咧倒垃圾嗰個婆婆，等佢覺得咧佢唔係淨喺度倒垃圾啲好即係低下階層嘅工作，而係點咧？佢都係被愛嘅，佢都係咧係即係被關心咁樣。咁所以咧係即係充滿着即係好多嘅愛去關心嘅。唔單止係咁，仲係咧，當佢後來咧佢教中學之後咧，佢即係好想認識神多啲，於是佢就走去讀神學。咁讀神學嘅時候咧，咁佢家姐咧，佢嘅3家姐咧就同佢講，佢話讀神學嘅弟兄姊妹咧都應該好清貧嘅。咁於是咧，佢3家姐咧就係即係因為係會計師啦，咁所以咧係而且喺啲大公司裏邊做啦，咁個崗位咧都係做得幾高，咁所以有即係揾到一定程度上面嘅錢。咁佢咧就但唔屬於有錢咁但係咧佢咧就同妹妹講，佢話神學院啲人咧啲生活都好艱難嘅，
咁咧於是咧佢就俾一筆錢，咁咧就俾佢呢個最細嘅妹妹喺神院裏邊咧就話如果你見到啲有需要嘅同學咧，你就將啲錢咧就派俾佢哋啦，唔係借俾佢哋喎，係派俾佢哋啦。等佢哋可以讀神學嘅時候咧，就冇乜經濟上面嗰個嘅負擔。咁呢四個我都識嘅嚇，即係都其實四個我都係好朋友嘅。咁見到所以有時你覺得世間咧啲人咧真係好人難做好似即係唔好聽啲嘢話，啲人好人死晒咁嘅。其實好人冇死晒嘅，有好多好嘅人，亦都有多好好嘅基督徒。雖然亦都有差嘅基督徒都係真嘅，但係都好多好好嘅基督徒去活出佢哋嗰種嘅生命嘅見證。我還記得咧係佢都會咧關心一啲弟兄姊妹咧，譬如佢哋去做咗宣教啦，關心一啲宣教士嘅朋友嘅父母。成日咧都去探訪，亦都買啲嘢去送俾咧係做宣教士嘅弟兄姊妹嘅父母，令佢覺得咧雖然個仔女咧去咗做宣教，但係咧有仔女嘅朋友咧都係會關心佢哋，去愛護佢哋。咁我覺得自己好欣賞呢個基督徒，但係其實呢啲基督徒喺我認識裏邊咧係唔少嘅。所以當喺世界黑暗嘅時候咧，你話我都即係好冷淡覺得人。希望你覺得鼓勵，其實呢個世界有好多人仲係好有愛心。我哋都因為上帝緣故咧，我哋學習咧，去喺黑暗嘅世代裏邊咧，好似挪亞咁樣做一個義人，做一個完全人，做一個咧係與神係同行嘅人。好，跟住咧我第三點咧就係話咧，神咧係恩待咧喺佢面前咧係行義嘅人嘅。第7章第1節咧就講啦，耶和華咧就對挪亞講啦。你和你全家都要進入方舟，因為咧，在這世代中，我見你在我面前咧是個義人。挪亞佢嘅義唔單止救咗佢自己，佢救咗佢全家嘅人。咁當然都係救咗好多動物啦。一個人嘅義就救咗全家嘅人。神咧就獎賞呢位行義，獎賞呢個完全，獎賞呢個與佢同行嘅人，令到佢一家人咧都係得救。有時咧，我哋都要學習要相信一樣嘢，我所作嘅神咧係會唔係淨係單止將來，今生咧上帝都會回報你，上帝都會祝福你身邊嘅人，因為你喺佢面前與佢同行，你係一個義人。我自己咧我每日咧其實我都會去上網啦，去即係睇 Facebook 嘅。但係其實我就唔係要睇 Facebook，因為 Facebook 裏邊咧一個叫 Reels RELS。咁我每日咧因為佢好短啊，即係通常都唔夠1分鐘長。咁我就都每晚咧我都會睇一睇嘅，即係因為我每日咧做好多研究咧，就個頭好睇啲實實地，咁所以睇些少有趣嘅嘢咧，個人咧係即係比較放鬆啲。咁我有一次呢度睇到條短片喎，都唔算短啊，相對嚟講係叫比較長啊，幾分鐘咁長。但我睇完之後咧，我唔係睇完之後，我一路睇咧，我一路咧睇到眼濕濕，我覺得呢個故事實在太感動啦咁樣。跟住我就睇下下邊嘅留言啦咁樣，因為其實我好少睇留言，因為覺得呢個故事咧係太好啊，即係好得太過完美啊，完美到我心諗係咪呢個故事係假嘅咧咁樣？於是我睇下留言有幾多人相信呢個故事係真嘅，即係而唔係咧做戲。咁原來90%人都相信呢個故事係真嘅。咁後來咧我都但如果講呢個故事，假嘅故事就唔應該攞嚟講嘅。於是咧我就send 咗俾我朋友睇。我問個朋友，我話你覺得呢個故事真定假？我睇落都應該係真嘅喎，咁好真實喎。好啊，咁所以依家就同大家講下呢個故事。呢個故事咧就係講即係個鏡頭咧，即係個鏡頭都係咁樣影啦，即係現場去拍嘅。個鏡頭咧就影住一個比較瘦削嘅一個中年嘅女人，瘦削都好樸素，咁就着件白衫咁樣嘅。咁佢身邊咧就有一個係坐住輪椅嘅，咁佢應該可能係啲即係屬於小兒麻痹症啊咁樣嚇，就有缺陷嘅，咁就即係側晒人已經歪晒，講唔到嘢，淨係得咁係即係喺度震咁樣。跟住咧就佢隔離咧就係即係賣西瓜咁樣，佢賣西瓜嘅一個嘅即係中年嘅女人。鏡頭咧就跟住有一個好光鮮，即係着得好靚嘅女人咧，就走埋呢一個嘅一個好樸素嘅女士嘅身邊，就同呢個女士講啦。佢同佢講咩咧？佢咧就同佢講：
唔好意思啊，因為咧我喺外地嚟工作嘅，咁但係咧我就唔跌咗個銀包，咁我而家就冇錢食飯。佢話你可唔可以借20-30蚊俾我，可以我可以買餐飯食啊咁樣。但係知道呢個20-30蚊一定唔係香港啦，香港唔係香港好似琴日8蚊可以買到個飯盒啊，雞髀飯。咁但係呢啲好難外20-30蚊係唔足嘅。咁其實發生喺大陸，你可唔可以借20-30蚊咧俾我可以食個飯咁樣？咁跟住嗰個少婦咧就同佢講：唔似喎，你着得咁光鮮。點會冇20-30蚊啊？佢話我真係跌咗銀包，所以我而家好肚餓，我冇錢食飯。咁跟住嗰個呢個婦人咧就話：咁唔緊要啦，係20-30蚊又唔係多。咁咧於是佢就喺口袋裏邊咧就揞呢20-30蚊出嚟。咁隔離嗰個咧，其實坐隔離嗰個咧就係佢丈夫嘅細路。就不斷咧，因為佢唔識講嘢，咁不斷咧就喺度。喺度我好大聲，因為佢覺得呢個一定係騙案，一定係騙案。你叫佢唔好，意思就係唔好俾佢呢個係騙案嚟嘅。佢唔緊要啦，20-30蚊又唔係多咁。咁說時遲那時快，當佢揞呢20-30蚊嘅出嚟嘅時候咧，咁呢個落咗都好光鮮嘅女士咧就同佢講，佢話咧其實咧我哋想去拍攝一啲好嘅故事，一啲有心人嘅故事。將一啲咧係好嘅，值得鼓勵嘅行為咧、美事咧，向大家咧去其他人都認識呢個世界其實有好多好人好事嘅。咁所以其實咧，我係一間公司嘅老闆，其實即係老闆娘。咁我見到咧你好有愛心，所以咧我咧就覺得就係好感動咁樣。咁佢就問佢你介唔介意咧？你介唔介意？我問一問你，你先生喺邊度啊？咁佢話佢先生喺3年前咧就意外死亡，所以剩翻佢一個人。唔單止佢要照顧埋佢哥哥嘅細佬已經有問題啦，跟住咧仲有就係佢婆婆佢婆婆。咁佢婆婆咧係因為病，所以喺屋企，等緊錢咧去就做手術。咁於是咧就呢個嘅好光鮮嘅老闆娘就問佢：我可以幫你買晒咧你成架車嘅西瓜。佢話係啊，因為太好啦咁樣。佢話你成個西瓜值幾多錢啊？佢話值500蚊嘅啫，唔算好貴咁樣。佢話唔緊要啊，我俾1000蚊咧就買晒你成車嘅西瓜。反正我哋公司都有人有興趣食，咁我車翻去公司食晒佢。咁跟住咧，佢就話你介唔介意咧？我跟你翻去咧，我都想見下你婆婆即係佢自己婆婆，即係佢嘅奶奶嚇。咁於是好啊咁樣樣啊。咁但係佢同佢講，但係佢奶奶有病。咁於是咧就鏡頭再下一幕咧就影佢咧，跟佢翻咗佢屋企。咁咧有一個嘅婆婆咧就瞓咗張床嗰度。咁於是咧就走埋去，咁鏡頭喺度咁走埋去。咁婆婆咧就見到佢哋咧，跟住婆婆咧就不斷喺度流眼淚，因為佢咧就呢個少婦就同佢講話：呢個老闆娘好人啊，佢買晒我哋所有西瓜。咁於是咧佢喺度喊，咁呢個嘅老闆娘就問：做咩佢好傷心，覺得喊好難過？其實佢唔係傷心，佢開心到喊一人買晒佢所有西瓜。跟住咧就話婆婆有咩事啊？佢有病啊，佢已經做咗1次嘅手術㗎啦。咁但係咧醫生咧就話咧係要做第2次手術，咁佢就可以完全康復。咁佢就話，但係咧就冇錢，即係佢籌咗錢，但係咧仲爭2-3萬先可以做到手術。大家知道喺大學裏邊咧，你冇錢係唔會有手術做，即係所有都係你俾咗錢先至可以做到手術嚟見醫生。佢話你爭2-3萬睇唔到醫生，即係唔可以做第2個手術令到佢完全康復。咁於是咧鏡頭就影呢個老闆娘咧就擰轉頭就同嗰個，即係因為佢成個班人跟住佢，咁就話你俾3萬蚊俾我啦。咁咧就3萬蚊 cash 即係現金，咁成沓，咁就俾咗呢個嘅少婦。佢話你攞去啦，婆婆係需要做手術，即刻做手術，咁就可以即刻好。咁當然啦，跟住呢個少婦咧就好感動好感動。咁佢話我唔知幾時還到俾你，我自己講翻我自己感動。咁話我唔知幾時還到俾你，唔緊要嘅。佢話你幾時還到幾時還，即係唔重要，即係最緊要婆婆咧醫得好即係快啲康復。
個片睇，我一路睇嘅時候咧，我喺度咧，周圍條眼都濕晒。咁呢個故事咧，讓我諗翻呢段經文。呢段經文係挪亞佢自己一個人做一個義人，但係佢救咗佢全家人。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我哋有時都要學習我所行嘅義，我做翻個好嘅基督徒應該做嘅嘢，我做翻一個義人、完全人、與神同行嘅人應該做嘅嘢嘅時候咧，我都要相信一樣嘢，神跟住咧就會祝福翻我哋同埋我哋所愛嘅人。神係會恩待佢哋。我哋要相信呢樣嘢，唔單止將來在地上都會。挪亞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一個人嘅義救咗全家人。所以我哋從呢個挪亞呢個故事裏邊，我頭先講嘅係3點。第一，世界黑暗係真實嘅。記得咧，我自己住元朗，耐唔耐咧就有人咧會走埋嚟咧，就同我講，但係其實佢係着得係靚嘅，就會走嚟同我講係即係好後生嘅，通常都係即係20歲頭咁樣，走去同我講你可唔可以俾錢我？即係你可唔可以俾可唔可以俾100蚊俾我啊？即係食飯。咁通常我都講係當佢係騙案啦，我都係當佢係丐幫嘅，通常都。咁所以咧就冇理佢咁樣啊。咁就算我去到中環，因為有一次我去中環教書，就算我去到中環教書，坐低嘅時候咧，都有人會坐埋嚟話你可唔可以俾錢我食飯？我好耐冇食飯。都係比較年輕嘅嘅女士。我都冇咁樣做，好坦白我都冇咁樣做，因為我總係覺得呢啲都係騙我嘅。但係當然咧，我係有幫到有需要嘅人，即係我自己都會咁樣。我以前我自己教神學教咗20年，有個學生我還記得，佢媽咪有 cancer， 佢自己本身又多病，咁又讀神學。大家知道其實讀神學係好辛苦嘅，即係我差唔多係成個職業學生咁，我一路都係讀書，即係依家就自己去自修。咁我知道讀書好辛苦，咁佢又要交功課，咁但係佢媽咪咧就 cancer 越嚟越嚴重。咁我耐唔耐咧，佢就走入嚟咧，或者我邀請佢咧，就喺房裏邊咧，就佢本身係社工嚟嘅已經，咁但係佢每次同佢傾偈咧，佢都會係咁落去，係咁落去。佢媽咪個病越嚟越嚴重，佢屋企人冇人肯照顧佢，佢唔係為一個嘅女，但係屋企人冇人肯照顧。咁佢自己又身體唔好，功課又忙，咁佢又有一次同我講，可唔可以可以時間咧，可以遲啲先教功課，因為嗰時已經學期尾啦。咁就我就係嗰個主任嚟嘅，其實當時嗰個科目嘅主任。咁我話好唔緊要，咁睇媽咪睇醫生重要咁樣。咁我又輔導下佢啊，我又喺讀社工，咁輔導下佢啊，安慰佢。咁我話你遲啲教都冇所謂。咁日子一日過去啦，佢媽咪就慢慢開始會好少少。咁後來咧就佢好耐，可能成個幾兩月之後先教到份功課。如果執正嚟做咧，就佢嗰科就應該肥咗腦啦，應該係0分。咁但係咧我就都唔係話合規矩啊，我就冇扣佢分嘅。結果其實因為寫得好好，結果佢嗰份功課攞 A 嘅，其實應該係肥佬嘅。咁但係我都係俾翻個 A 嘅，佢寫得好衰喎 A，但因為佢遲交就應該係肥佬，咁我就冇肥佬，咁照俾翻個分俾佢。好多年之後咧，我都繼續依家諗緊係可能15年嘅時間，差唔多係15年到嘅時間。我自從嗰次之後咧，佢跟住就畢業啦咁。跟住我每逢嘅8月15之前咧，佢咧就會託郵咧，會攞張卡，就咧我每年到8月嘅時候咧，舊歷啊，咁咧我都會收到呢個咩大班冰皮月餅8星半月嘅。我每年都收到張8星半月嘅冰皮大班月餅，係咗嚟香港人一定知道。咁我唔係貪心，而係咧都好戥佢高興，都覺得後來對我情義到依家我哋去香港嘅加拿大，我每一年好多耐唔耐咧，我哋就會收到佢信息，我哋都會喺上面傾偈。付出愛，付出關懷，上帝會讓你嘅愛關懷咧，會翻去你身上，亦都翻喺你身邊你所愛嘅人。我都要相信義人喺地上面咧會得到神嘅獎賞。好我哋今日咧就信息就到呢度，我哋一同咧係祈禱仰望嘅。天父感謝你，挪亞昔日喺一個最黑暗嘅日子裏邊，原本上帝所做嘅世界好好，甚好，但到挪亞嘅年代已經係非常嘅黑暗，人嘅心滿是盡，
但係羅亞冇因為咁嘅緣故而覺得灰心。也許我哋亦都會喺一個黑暗嘅世界，有戰亂，有不公平嘅社會，有不公義嘅事情，有亦都不合道德嘅事情發生，就喺我呢個嘅地方。但係我哋能夠學習向羅亞學習，喺佢最黑暗嘅世界裏邊，佢做一個義人，佢做一個完全嘅人，佢做一個與神同行嘅人，佢唔灰心。依照上帝咧去獎賞佢。但係我哋喺一個黑暗嘅世界裏邊，唔灰心，唔氣餒，唔心灰意冷，乃話咧我哋做好個基督徒應有嘅本分，好好去活一個義人嘅生命，完全人嘅生命，同埋咧係與神同行嘅生命。咁就主要留低落一個咁好嘅榜樣，去反映成為我哋嘅激勵。感謝主嘅恩典。